欢迎来到第三节的令世界覆卓的阴谋，有 Nicky 哥同埋小花。哇，终于可以讲得清晰啲啊！我唔系，其实我一路都用用广东话嘅，唔系、就是、要保存啊，广东话系啊。你要我讲国语咁样嘅时候咧，我可能讲得唔系咁好。我 OK 嘅 ，OK 嘅，咁我可以练下。咁我觉得第时去台湾，即系你啊、旅行啊，去玩啊，都有用咁样啦。我正常沟通都 OK 嘅，但系我哋个节目名真系有少少翘口啊。系啊，头先咪出咗咕噜嗰张相嘅，咁啊，我。即係題外話講少嘢，咁即係最近咧，我都有叫做下街咁啦，我又見到啲黑警咁樣。咁跟住咧，我見到有啲途人啦，就鬧佢哋，哇，成個蝦俾人咁啊！咁真係哦，係啊，我有留意過，唔知點解最近警隊咧嗰啲情況咧會係即係警啊咩警隊黑警，即係可以係唔由即係冇要求咁樣去收人啊。還是是另外突然之間聘請了一些不知道什麼人進來呢？不是， 我主要都不是想說這個，我主要想說是他們用了蝦比人這個字。為什麼呢？因為其實蝦比人呢是好人來的嘛。是啊。即是我經常覺得呢，即是你們太委屈蝦比人了。其实根本就应该是用咕噜去形容那些黑警啊。啊，咕噜是咕噜会好啲，充满住呢个欲望嘅咕噜本身是人嚟噶嘛。但系点解变咗做怪物？系因为佢受魔界嘅嗰啲影响噶嘛？打只戒指定系点啊？好似唔关戒指事，关只戒指事，关只戒指事，关只戒指事系令怪字怪字啊！系咯，睇我话系令到佢嘅嗰个欲望同埋贪念出现晒出嚟嘛？系。嗱，我哋上一节咧就讲咗，真系喺台湾个比较出名啲、地道啲嘅，都算红衣小女孩啦。咁佢拍咗套戏嘅，咁去到一个叫做《红衣小女孩外传》呢个人面鱼度咧，其实呢一个故仔咧都唔全然系一个虚构嘅故仔嚟嘅。咦？嗱，我哋可以俾大家睇一睇张相先，人面鱼嗰张相。哇！咁其实呢个就剧照嚟嘅啫，系、哎、啊，好恐怖啊！纯剧照又唔系嗰条人面鱼。嗱，咁呢个人面鱼嘅古仔咧，其实就系喺1995年啊，由台湾嘅一个《自由时报》一篇报道上边，就登咗出嚟嘅。啊，喺呢个台南嗰度有一对夫妻，出现咗一个情况，就系、是、去郊区去钓鱼嘅时候啊，喺溪边烧烤嘅时候咧。就遇见了一些情况、大概是这样的，其实就不单止是那个地方，全国几个地方、有高雄的、江山、有嘉义市的蘭潭等等的。是那话说就他们去到、溪间可能就烧烤加上钓鱼啦、他们就钓了一条懂得讲话的吴国鱼。吴国鱼，吴国是鱼，即是广东话。你要是鼻音重一点，是吴国语。吴国语，吴国语，韩国语，不知道。吴国语不是韩国语，总之。他们呢其实就钓了之后这条会说话的鱼呢，那我很奇怪了，为什么他们会拿去烧了来吃呢？即是我找到一条会说的鱼，你猜我第一时间会做什么？什么？我当然拿去找媒体影相啦，然之后攞去科研啊、成啊等等，其实我搵到钱噶嘛。其实佢呢条鱼咧，佢钓咗上嚟即刻烧嘅时候，系烧完食紧嘅时候，佢哋先去听到一个阿婆把声嘅。啊，即系就解决咗我嘅疑问啦。唔系一钓上嚟条鱼又识讲嘢，系烧咗佢食紧嘅时候，佢哋咧又讲紧关呢件事咧，其实系有五个人嘅，即系两夫妇，即系再加一个人咁样啦，就五个人喺度溪边钓鱼，钓到条吴国鱼上嚟，哇，好大条喎、哦，咁正啦，咁开餐即刻烧嚟食啦，跟住听到个阿婆讲条鱼好好味啊，师傅，仲要系讲台语喎、我唔应该咁下啦，我唔识噶，大佬台语啊，系啦，真系。跟住之后，咁其他即系大家都冇乜点怀疑啦，再继续系咁食紧条鱼嘅时候，又再听到条鱼啲肉好冇味啊，咁样。但系发现咧，即系五个人都听到嘅时候，就开始有少少奇怪啦，觉得即系喺度揾紧一个揾紧嗰啲声音嘅来源嘅时候咧，最终咧佢哋竟然咧见到。那條烤熟了的魚，那個魚嘴
正一開一合咁樣噏下噏下咁樣喺度講嘢喎，跟住咧，即係佢哋五個人嘅時候咧，即係同時間見到咁樣嘅情景啊，就嚇到即係鼻哥窿都冇肉啦。而其中三個人食咗嘅食咗條魚嘅人啦、啊，係啦，就即刻嘔。究竟佢哋係食咗條魚，條魚令到佢哋驚到嘔咧？定是真的吃了一些很詭異的東西落肚而有這個嘔吐的反應呢？那那一天呢，嘔的那三個人立刻去看醫生，而醫生呢就即是看，即是幫他們看病的途中，聽這三個人，聽這三個人講個經歷的時候呢，醫生，醫生，我們吃了一條吃講嘢嘅魚之後，我哋就嘔，我哋唔知係咪中毒啊！嗱，個醫生咧都當佢係講緊廢話，唉，你冇睇波，你哈利波特睇咁多啊！你冇話同我講，你聽到條蛇講嘢咁啊嘛！但係其實咧喺第二日咧，即係講緊睇完醫生之後嗰一日啦，咁呢五個人裡面其中一個負責釣魚嘅，即係釣到呢條五角魚上嚟嘅嗰個男人咧，佢就喺瞓覺嘅途中咧離奇死亡。咁佢點樣離奇死亡呢？咁啊有傳啦，佢係心肌梗塞啊，心臟麻痹啊，係啊，即係好似俾阿夜神月寫咗落死亡筆記咁樣，即刻心臟麻痹。如果真係有死亡筆記，可能就係俾人寫咗個名字之後咧，就係、是、嗱，你遇到一條會講嘢嘅魚，然之後喺幾多點嘅嘔吐，跟住心臟麻痹，跟住第二日就心臟麻痹。係啊，如果真係有死亡筆記，可唔可以幫我寫幾個人名？係啦，通常咧，即係咁呢一個呢件事咧，就驚動到有個道士啦，叫做係啦，個道士咧就聽到呢一件事之後咧，就過去幫佢哋收經啊。係啊，我發現台灣人咧好中幫佢收經，唔係啊，係六十歲到呢個前收經，唔係六十度嗰啲啊。不是那些，是講緊即係我發現台灣咧，即係係好興，就係如果俾嘢嚇親啊，或者撞到嘢嘅話咧，就興揾翻一啲專業人士咧去收驚，就係令到即係壓驚啊，係係係，壓驚收驚，驚慌個驚收驚，係差唔多，同一個讀音啫嘛。咁所以如果你突然間俾人話你收驚嘅，你就唔好嬲住。咁可能嗰個人咧係驚你撞車啫。幫你壓驚咁啦，係啦，都差唔多噶啦，不過。係啦，咁即係大家即係呢件事其實都未完嘅。咁當其餘嘅嗰四個人啦，即係去將啲相當日去郊遊嘅一啲相咧曬翻出嚟嘅時候咧，其實咧大家都覺得好恐怖嘅。因为他们在张相那里看到呢鱼身上面呢被筷子夹开的部分，即是大家很开心享用着条鱼的时候，夹开的部分呢是出现了一个老婆婆的样子在这里。所以呢就叫做人面鱼了，就不是一个色講嘢嘅魚咁簡單，係啦。嗱，但係其實呢件事咧，即係佢因為係喺嗰個報紙度咁樣刊登出嚟啦。其實有好多人係質疑，即係喂，你完全唔 make sense 喎呢單嘢。即係佢，你唔使嘔先啦。首先，我相信佢哋個當其時會直接死都得啦。唔係，我話俾你知一個情況，人受到驚嚇嘅情況係會嘔吐嘅。哦，咁係呢個係嘅，呢個係嘅。你有冇試過嚇到嘔啊？我冇試過，我嚇到胃痛有嘅。嚇到胃痛，胃痛腳軟喐唔到咯，係啊，即係去鬼屋玩嘅時候會係咁樣。哦，你揾我啊嘛，同埋會飆冷汗，會飆冷汗咯，我會係。係咁得，下次約你去啊。啊，唔好啊，唔好。嗱，咁我哋再嚟另一個嘅，另一個咧都係一個非常之廣為人知，而且曾經係有好多人目擊過嘅傳聞，就係咧呢個大桶百貨嘅火災曾經出現過嘅怪異嘢啦。哇！俾張相大家睇下先，呢個大桶百貨。嗱，呢個係真實當其時嘅火燭嘅情況嚟啊，係啦，新聞嘅一張相啦。咁其實咧，呢一個大桶百貨嘅呢個新聞咧，前身仲有另外一個地方發生咗啲嘢。首先講下呢一個先啦。咁呢個大桶百貨咧喺火災之前咧，其實係有超過一個人以上
見到一架幽靈船，即係喺半空中見到有條船咁樣出現啦。而呢條幽靈船呢已經係出現第二次啦喎。冇錯啦，嗱呢個幽靈船嘅出現咧，就傳說咧就係話幽靈船坐滿100人嘅話，即係載夠100個鬼魂嘅話咧，就開走就駛向呢個地府嘅。嗱，咁第一次係幾時出現呢？其實第一次咧同頭先講嗰個人面魚嗰個刊登嘅年份係一樣，就係都係1995年。嗱，咁喺1995年嘅台中偉爾康西餐廳咧，其實發生過火災嘅。咁呢場火災咧，係令到64個人死咗。係啦。嗱，咁係亦都係超過一個人喺呢個火災嘅時候現場當日啦，係見到有架船啊喺上邊係飛緊嘅。嗱，點解佢會再第二次出現喺呢個大統百貨咧？我就覺得就係因為第一次喺呢、這個。西餐廳啊，呢、這個偉爾康西餐廳嗰度淨係接走咗64個人，係啦，咁樣計翻爭30幾個人嘅靈魂，會唔會就係呢一次咧？會唔會就係因為咁樣嘅原因，呢條幽靈船再次出現咗喺呢個大統百貨火災之前嘅前夕，就喺呢個上空 ready 定去接收緊一啲唔同嘅亡靈咧？嗱，咁我就未揾到呢個大統百貨係即傷亡嘅人數啦，但係除咗大統百貨。同時之間啊，西餐廳之後，其實在高雄的漢神百貨上面呢，同樣亦都有人話見到有幽靈船先至起火嘅。咁究竟會唔會真係好似死神來了嗰啲咁樣咧？嗱，因為呢一個咧，呢啲火災嘅事件其實係一定有上到報紙。而且亦都會訪問周邊嘅人啦。咁喂，喺三個地方都有人咁講喎，即係嗰啲又係空穴來風，就未必無因啊嘛。我相信唔會咁多人同時眼花嘅話，因為除非嗰嚿煙好似咯，有機會可能係即係被濃煙即係影響到視線，所以先至話咁。但係亦都有啲人係湊熱鬧嘅，唔排除有啲人係咁樣嘅。咁啊，梗有啲人會中意炒作嘅。係啦，咁即係講到呢個叫做地區性標誌少少嘅一啲都市傳說嘅話咧，其實除咗啱啱講嘅大統百貨之外，仲有另外一個地方嘅，就係關乎一條隧道啊。嗱，喺香港啦，都有唔少嘅一啲關於即係可能擋鐵嘅一啲隧道挖掘嘅時候出現嘅靈異事件。我最出名咪彩虹咯，彩虹中間係打通咗鬼門關啊嘛。係啦，西營盤啦，又有啲咁樣嘅講。雙環。西營盤。西營盤站，係，我好肯定係西營盤站，因為有本書出賣嘅啦。OK， 係啦。咁即係好多時候，即係講到一啲隧道挖掘嘅話，會唔會係打攪到一啲即係本身即係打通到一啲啱啱講嘅通陰間嘅靈界嘅地方咧、大門咧？嗱，呢條隧道係叫做辛亥隧道，我哋可以去辛亥隧道嗰張圖。系啦，呢、這个辛亥隧道系位于呢个台北市嘅，咁佢咧其实咧个位置咧就系、是、台北市立嘅呢个第二殡仪馆附近嘅。哇！喺殡仪馆附近有一条隧道，招不过唔系，咁香港都系嗰条红隧，其实红隧都系嘅，红隧都系，但红隧都恐怖。你知唔知红隧恐怖嘅地方喺边啊？紅隧恐怖的地方就是它長期在晏晝都塞到仆街，長期塞車，要搭巴士啦，係啦，即係長期係塞到仆街，呢個好恐怖嘅已經。仲有，因為佢20蚊啫嘛，佢其實除了紅隧之外，仲有一條隧道就喺嗰扎殯儀館附近嘅。行人隧道定系咩噶？唔系车行嘅隧道，就系当即系你喺红磡嗰头嘅话，你要转翻落去观塘方向嘅话，就有条隧道仔。我有啲印象，有啲印象。佢就系好凹凸地，好细细条地，就喺个殡仪馆嗰啲捐窿捐罅中间嘅。我成日觉得嗰条隧道系好恐怖嘅。系嗱，咁呢条辛亥隧道有咩咁恐怖咧？哇！即系讲到呢个辛亥隧道咧，其实佢最出名咧就系话隧道里面咧经常性会出现一个推住车嘅老婆婆，唔系老人家系咪？唔系老，即系如果我喺隧道见住推住车嘅老汉咧，咁我会停低影相。佢系妇人嚟嘅。O K， 系啦，老婆婆嚟嘅。系啦，而佢身上面咧穿着都系一个清朝嘅服装嚟嘅，而呢个恐怖嘅传言咧就系、是。
好多通過呢個隧道經過嘅一啲學生啦，或者係好夜翻屋企嘅一啲上班族咧，都會係驚嘅。嗱，點解咧？其實因為咧喺台灣好多人係揸電單車嘅。嗱，咁啊呢個皮包骨啦，皮包唔係係肉。皮包骨是啱的，皮包骨再包住铁啊，皮包铁系啦。咁你当你揸电单车的时候咧，哇！你突然间有个咁嘅人，你就算不当佢是啲咩先啊，你都惊撞到佢啦。你不要讲话系咪电单车，你正常四个辘的嗰啲私家车，你见到突然之间闪过一啲嘢嘅话，你都会刹制，或者可能是出现摆一摆你都炒噶嘛。系啦，即系你电单车啱啱讲到。肉皮包鐵的情況底下，即係一發生意外的話，其實是很危險，仲要在隧道入面喎。隧道入面的空間比較狹窄少少啦，如果後面的一些車趕不及躲避的話咧，咁其實都很容易會發生交通意外嘅。嗱，同埋同時應該都仲有一啲傳聞咧，喺香港我哋都聽得多啦，譬如可能揸電單車的人啦，尤其是他哋去到某些位咧，就發現咧個電單車突然間嗌黑。这一个情况就首先不会是途中这一架电单车的。我感觉真的是两个人的。我感觉真的是两个人的。我也都听过有很多的一些朋友仔，尤其是在香港，就在一些都比较出名的一些郊区路线的山路揸车的时候，就会是感受到有好像有个人坐了在你后座位上。是啊，不是一上车的时候有个女的揽住你，突然间坐紧揸紧的时候，突然间有个女的揽住你，你是不会开心的，我相信。是啦，即是我都相信啦，即是这条辛亥的隧道啦，除了是一个轻装的老妇人推着架车之外呢，其实会不会是又出现了类似就是哦，即是搭顺风车的一些灵体的出现呢？那当然啦，其实这条隧道呢这样传了出来呢，就出曬名噶啦！台灣咧就相對香港啊，其實好多人係中意做靈探啊，中意啲奇奇怪怪嘢啊嘛。我哋頭先都有講過啦。係嗱，其實呢套咧就後期證實咗咧係真係傳出嚟、其實呢條隧道就冇話咁恐怖嘅，即係可能因為係喺嗰個殯儀館附近啦，所以就有好多人就做呢樣嘢出嚟咁啊，叫做有個話題性出咗嚟咁樣咯，但係其實去到今時今日啊，呢度都可以被稱為一個熱點咁樣嘅，係啊，即係都叫做係關於台灣嘅一啲標誌性嘅地方啦。嗱，我哋可以翻翻嚟，翻翻嚟先。嗱，咁我講多少少啊，因為嗰陣時咧，其實早一年啊，定一兩年，我唔記得咗。咁我同阿俊啊、總理啊、喬，我哋去咗台灣。咁我同阿喬梗係揾啲平酒店啦。咁我係夜晚到。咁我話説我去酒店嘅時候咧，因為嗰個係啲位要轉入去，比較凹凸少少，即可能喺一棟大廈，你本身望到一間酒店，但係嗰個 lift 咧就喺嗰間靚嘅酒店嘅後面，咁係棟凹凸啲嗰棟。咁開頭我真係唔知喎，部 lift 又唔好上到咁樣啦，咁你出嗰啲層數又好似撳唔到咁。咁我同阿喬咁啊，諗住擺低啲嘢就即刻蒲啦，係啦，夜晚梗係蒲啦，後夜晚去嘛。哇！但係點知去到嗰度喎？去到其中嗰個酒店，佢我哋去個酒店其實得一層嘅啫。係。咁但係喺嗰棟嘢度咧，我哋去未上到嗰層之前咧，我哋揾錯咗個位。哇！嗰個勁恐怖啊，勁陰森嘅。嗰個後樓梯冇燈啦，我哋出嗰層咧，成層冇燈，直頭覺得哇仆街啊！係咪 book 錯咗？靚嘢，我哋訂咗間咩啊？即係俾人呃錢唔緊要啊，大佬，即刻揾個間靚啲嘅啫。走不到，它是整层是很阴暗，同埋好像很残旧的感觉。是是是，真的吓到姑姑叔。哇，好恐怖啊！呢啲经历真系我都系算算了。跟住我又决定同阿乔就喺个后楼梯即刻跑，真系跑。跑，跟住我哋跑快，好快跑上咗层，我咁到咗啦，即刻摆低啲嘢，我哋就去蒲，然之后去嗰啲安抚下自己心灵，系睇翻第二啲嘢，系安抚心灵，即系感受翻啲开心嘢系嘛。咁啊，呢啲都系啲台湾一啲比较常听到嘅都市传闻啦。系啦，咁啊，希望大家就
即係叫做了解多啲一啲冷知識咁樣咯。係啦，即係當你選擇去移民啦，或者想去旅行嘅時候咧，就要留意翻當地嘅一啲文化啦，或者可能當地嘅一啲習俗嘢啦，就千祈唔好因為啊嚟緊端午節嘅時候就亂咁講嘢，講錯咗嘢啦。係啊，同埋有時唔係你怕唔怕嘅問題。是你尊不尊重人的那个文化的问题。是的，希望大家可以记住这件事。是的，今集的时间差不多了，我们下集回来再见，拜拜。拜拜。